微微極細的風，織出闊大的網，從泥濘撥去骯髒，暗黑中偷取月光。迷失中走進世間戰場，回憶天真舊模樣。難道我太善良，為誰流淚也沒有獎？時代幻變太快，進入光速世界，每晚推開窗景，讓天闊地大。是誰逆轉，最後勝敗？對天人是怎去競猜？名利實踐要靠着我坦蕩情懷，問誰有空理解？陪你走天涯，走過最難及最壞，會練成最高境界。我都唔想行到呢一步，怪就怪你去翻黃牛坑村，記翻喺個土地公。我唔可以俾你記翻以前嘅嘢。73年前我殺你唔死，73年後你冇咁好彩。點啊？諗到食咩未？去到先算啦。好。阿琪，你有冇事啊？阿琪，其實你想講咩嘅，就照你心入邊諗嘅咁樣直接講出嚟得噶啦。其實我想你留喺我身邊，唔好離開我啊！希望你去到日本可以平平安安啊！我嘅手。阿琪，我嘅手咧，我嘅手點啊？做咩啊？我嘅手佢點嚟話俾我聽啊？你媽媽送到你醫院嘅時候，佢已經死咗啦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唔係啊！我要去揾佢，我要去揾佢，冇喐啦！你受咗傷，你唔喐得㗎，你坐翻低啦。我家姐佢死咗，佢去邊啊？我要見佢。莊思小姐，我知道你而家好傷心啊！醫生話你右小腿嚴重骨折，我哋啱啱即係 A&E 幫你急救完，我哋一陣會幫你安排做駁骨手術。我要去見佢。湯太有記者。翁小姐啊，聽過你個女同你個家姐咧遇到交通意外喎。消息話你個女重傷，你家姐就重傷不治喎，係咪真㗎？冇錯，我一收到警方通知，我即刻趕嚟呢度。我個女撞車受傷，我呢日做阿媽嘅，好心痛。我家姐就走咗啦。
我真係冇辦法接受呢個事實。我同我家姐感情好好，我估唔到佢咁快離開咗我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婚禮間唔方便接受訪問，麻煩大家謝一謝啊，謝一謝。嗱，大家咧就俾多啲空間啊，翁小姐。一有消息咧，我會通知你哋噶啦。啲記者真係煩。OK 嘛 OK。Auntie， 我係咩事啊？阿琪嘅 friend 咧，我哋見過噶啦。阿琪點樣啊？我都係睇新聞先知發生咁大件事咋。我真係好擔心佢。阿琪，呢度好多閒雜人，拉埋同人鏈。知道。阿琪，我一聽到電話嗰陣，真係嚇死我啊！醫生點講啊？醫生話佢有血嚴重骨折，要即刻做手術。嚇！喺呢度做手術？唔得，我一定同佢轉私家。我要揾全香港最好嘅骨科同佢做手術。呢度人又多又雜，唔方便㗎。唔好理呢啲嘢啦。你知唔知我家生走咗啊？我知。咁你去見咗佢未啊？我梗係嚟見你先啦。我最緊人係你嘛。我想去見佢。唔好咁啦，你而家要好好休養啊。家姐嘅後事我會處理㗎啦。唔好意思，我哋需要幫翁之蘭搞認屍手續，唔知邊位親友方便呢？我係佢個女，我去啦。我係佢個女。你唔好去啦，你唔好去啦嚇！我係細妹，我去睇佢。咁麻煩你跟落嚟啊！哦，咁你幫我睇住阿琪。乜咁遠嘅？到㗎啦。唔好意思，我想提一提你，你家姐係因為一單交通意外不幸身亡，所以個樣有啲難睇，你要有啲心理準備。你哋喺度等等，等我安排好再叫你哋入嚟。你覺唔覺得呢度好紅啊？覺啊，唔知買到啲冷氣咧，好似特別大咁嘅。其實都知道一定係佢嘅啦，仲使咩認啫？你應該認得我家姐嘅喎。梗係認得啦，佢成日都上嚟公司。咁你幫我入去認啊，認完話俾我知，我簽個名就得㗎啦。吓？我去認屍，啲手續上會唔會唔係咁好啊？哎呀，得㗎啦，呢啲真係循例嘅啫。我要出去揾阿 Tim 傾下阿琪轉院嘅事啊嘛。嚟，一於咁話啦，你搞掂 call 我嚇。唉，手術唔知做幾耐咧。醫生話最快都要幾個鐘。Auntie 明明叫阿琪轉院先做手術噶嘛，做咩頭先個護士一話可以做，阿琪簽字決定即刻做嘅咧？可能佢唔想轉嚟轉去啦，同埋醫生都話個手術越快做越好。咁啊係，私家醫院唔一定最好嘅。我同 Auntie 講聲先。係啦，阿 Ben 呢？我打俾佢啦，我同佢講你冇事，佢話咁都安樂啲喎。不過佢而家做緊嘢，唔得閒過嚟住。我等 Auntie 過嚟啦。唉，我冇 Auntie 電話啊，或者我過去問一問佢秘書先。喂？喂，係老爺，你冇嘢嘛？你喺邊間醫院啊？使唔使我同嘉誠而家嚟睇你啊？我冇事啊，而家都夜啦嚇，你哋唔好過嚟啦。咁使唔使我哋過嚟接你翻去啊？阿琪仲做緊手術啊，我想等埋佢。係啦，有咩事嘅我再打俾你哋啦。拜拜。
鐘定國，係你哋啊？咩事？局長想即刻見你。我同我朋友交代聲先。局長、處長，坐。你哋快出去先。Yes sir。根據你份口供同現場環境嘅證據，初步判斷係交通意外，私家車失控撞向你，再不顧而去。就係因為你嘅身份特殊，所以我哋想請你翻嚟，再問清楚你嘅細節。唔通你認為唔係意外？可能係，可能唔係，因為當陣時嘅司機不顧而去，我哋冇辦法判斷佢究竟係針對翁子蘭啦，定係針對莊思辰，甚至乎針對係你。但係你喺口供度講過話，架車首先係向你撞埋嚟嘅。你意思係司機係蓄意撞我，想殺死我？如果真係咁，對方點解要對付你？係咪你喺出邊得罪咗啲咩人？又或者你知道咗一啲唔應該知道嘅事？你識唔識總區個明哥？明哥冇聽過。做乜跟住我啊？啊！你咪識簡卓斌？係咪佢俾錢收埋你？我唔識佢，我冇收過錢。我警告你啊，唔好再跟住。喂，老哥，乜咁啱啊？唔通今次件事同我查阿蓮同阿 Ben 單嘢有關？就算係阿 Ben 都唔使去到咁盡要殺我㗎。鐘定國，鐘定國，係你咪諗起啲咩？冇。你諗真啲啊！你認唔認到揸車撞你嘅司機？當時個車速太快，我咩都睇唔到。咁你有冇咩頭緒？邊個有殺你嘅動機啊？冇，我實在諗唔到有邊個人想殺我。如果照你咁講，呢件事純粹係一單交通嘅意外。嗯，件事同阿蓮有關，我都係要再查清楚啲先。呢次意外你算好彩啊，一個死一個傷，你擦傷少算偷笑。阿 Ben 阿蓮會唔會同單案有關呢？喂，咩事？阿國啊，阿琪做完手術噶啦，醫生話個手術好成功啦，我而家陪住佢。太好啦，我過嚟接講。何永蓮喺咪裏邊啊？先生，你揾何師傅，你有冇咩 appointment 㗎？阿蓮，先生，阿蓮，先生，等陣先，先生，阿蓮，你有冇咩 appointment 㗎？何師傅而家好忙啊。唔緊要，我翻出去先。我老婆尋晚打個電話俾你，知你冇事，我都安心啲。你今次真係執翻身材。我上嚟咪同你講呢啲啊！你老實話我知，你同阿 Ben 究竟搞緊乜嘢啊？冇啊，我哋有咩搞？你有冇揾佢啊？佢又有冇揾你啊？冇啊，我同佢唔係好熟嘅。冇？真係冇？唔通阿 Ben 呃我？啊！我醒起有一次佢揾我幫佢睇相，不過好耐啦，我爭啲都唔記得咗。就係咁簡單？就係咁簡單咯。你以為做咗咩？咁你識唔識一個喺警察總部嘅證物房做嘅明哥啊？我唔識喎，我印象中冇同咩警察睇過相。你咪撞親我腦亂諗嘢啊！翻去唞下啦。我同你講啊，我今次呢單意外咧，唔係意外嚟㗎。我肯定係人蓄意做。唔會啩？你點會咁諗㗎？其實我一直查緊你同阿 Ben 係咪買通咗證物房個明哥，破壞咗氧氣機嗰條喉，令到翁哲佢贏呢單官司。你唔好亂講，我冇做過。你而家講緊嘅賄賂，妨礙司法公正好大罪。你冇做過，使乜咁驚啊？阿 Ben 就係驚我識穿佢，先至揾架車撞我，想我死咋？唔會啩？佢係你好朋友嚟嘅，你有冇睇清楚係咪佢啊？個司機啊，戴住口罩，戴住 cap 帽啊，擺明就係想掩飾身份啦。雖然我見唔到佢，但佢身形咧真係同阿 Ben 一模一樣噶。你都話見唔到佢啦，一定係你搞錯。點解你仲咁幫住佢啊？佢係極度危險人物嚟噶，你再黐住佢，你都有危險啊！你好自為之啦。
哇，阿國，不過媽啊，我前腳到你後腳翻。Sorry 啊，我尋日唔得閒嚟睇你。不過聽 Miss 講，你只係皮外傷，我都放心啲。唉，得阿琪同佢媽咪就。聽講你查緊單大案喎。係啊，跟緊單大 case， 搞成晚通宵，啱啱先收工咋。咁就啱啦。我都有單案件想你幫手查下。咩案啊？我懷疑有人想開車殺人，但佢殺唔死對方，誤殺咗佢身邊無辜嘅朋友。你話你單 case？ 你話有人想殺你？喂，唔係喎，交通部負責啲同事話呢單係意外嚟嘅喎。架車撞埋嚟嗰陣，我親眼見到個兇手㗎。雖然佢冇戴咗口罩，但佢熟悉嘅身影，我肯定我見過佢㗎。電光火石之間咁快，作唔作準啊？你都係交翻俾啲伙計處理啦，你休息下，你睇下你。我同你講啊，呢單嘢一定未完嘅，個兇手一定會再翻嚟殺我。但我已經做晒防範，佢唔會咁易得手。國啊，你諗得太多啦，休息下啦嚇。賈卓斌，你無謂再做戲啦！你同阿蓮做過啲咩？你心知肚明。我做過啲咩？你同阿蓮收買證物房嘅明哥，幫翁子喬打咗單官司。你知道我就嚟查到，想殺我？我有證人㗎。阿蓮俾我錯多兩錯，咩都爆晒啦！如果你仲當我係兄弟嘅，你自首，我會放你一馬嘅。我冇諗過要開車撞你，我冇殺你，你冇亂講。如果你有證據嘅，阿蓮又爆晒啲嘢出嚟嘅，你仲翻嚟同我講做咩？你拉咗我翻去啦！你冇嘢講啊嘛？我好攰啊，我要翻房休息。阿哥，啱啦，我而家諗住煲粥啊，你一陣幫我拎去醫院俾阿琪啦。唉，個雪櫃度咧有啲免治豬肉啊，你幫我拎出嚟啊！做咩啊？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想講咩啊？你手度為咗阿琪，幫我哋留意住阿 Ben 啊！做咩留意阿 Ben 啊？我覺得佢個人有啲問題，應該做啲唔見得光嘅事啊！唔見得光嘅事，我覺得佢好地地冇問題喎。我知我冇證冇據，好難去說服你啊！但佢真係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㗎。就算你唔信我都好啦，你自己小心啲啊！你做咩無啦啦講埋啲咩啫？你唔好再中傷佢啦，咪唔放過你㗎。我真係唔想你有事啊！總之你記住我講嘅嘢，你自己小心啲啦。咁你揾我係咩事啊？你阿爺係咪揾過你啊？係。佢同我講話你爆晒啲嘢出嚟，你同我串謀賄賂明哥嘅事，全部都講晒出嚟。我冇講過，佢係有問過我，但我咩都冇爆過。鍾定國果然係想戳我。其實你唔揾我都想揾你。咩事啊？我阿爺同我講，佢撞車單嘢唔係意外，係你想開車撞死佢，係咪真嘅？你係咪黐線啊？佢係我爺嚟嘅，你朋友嚟㗎，你有冇人性啊？喂，我諗住嚇下佢哋啫喎，點知會搞出意外嘅啫？仲有啊，如果佢哋繼續查落去嘅，我哋遲早出事。你咁叫嚇下佢啊？而家死咗人啊，根本係想殺人滅口。就算係咁，咁又點啊？我唔搞掂佢，監都有得你坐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我係見錢開眼唯利是圖，但我有底線嘅，即係唔可以傷害我屋企人。我唔會再同你合作嘅，落車。唔好咁勞氣住，嚟睇啲嘢先。
我親自交錢俾嗰個明哥，你一早有心裝我。而家你有兩個選擇，一係就繼續同我合作，一係就洗定個8月15入去坐。你唔使帶我，最多攬住一齊死，我唔掂，你都唔掂。你冇證冇據，點指證我？咩冇證據啊？嗰個明哥真係證人。明哥已經離開咗香港，你想揾佢揾唔到啦。至於物證咯，你唔好唔記得，我冇收過你錢嘅，你憑咩話我同你串謀啊？啊？唔使諗啦，嗱聲講掂雍子橋，叫佢買咗黃牛坑村笪地，種生機好過啦。你咁緊張笪地，你到底想搞咩？你唔使理啦。老公，你冇嘢啊嘛？失眠啊？哎呀，你好少失眠嘅喎，唔係有緊要事啊嘛？我冇，我頭先同朋友食飯，飲玻璃飲得多滯。你又係嘅，唔飲得冇飲多嘛。哎呀，3更半夜邊個 call 你啊？雍小姐。唔係話3更半夜揾你開會，人哋唔使瞓咩？冇計㗎啦，佢係老細嚟㗎嘛，你半夜追人 call，我哋硬食㗎啦。呢個世界有錢大晒咩？冇咁啦，老婆，你試下企喺個角度去諗，佢而家啱啱冇咗個家姐，個女又傷咗，呢個時候佢好需要人喺佢身邊支持佢嘅。公司大把人啊，使鬼你要支持佢咩？係你話㗎嘛，我係做風水師，最緊要幫到人啊嘛。你咪當我係個心理醫生咯。如果我過去我開解下佢，可以幫佢化解內心嘅鬱結，咁都係件好事嚟㗎。得，你洗個面先，我揾件衫嚟着。我諗嚟諗去，個靈堂都係用翻紫羅蘭裝飾好啲。哦，都 OK 嘅。咁我翻去整理下啲文件，聽日再去同殯儀館商量下。咪住，喪禮傾完啦，我仲想傾下我哋部戲。你話應該上去拍好啊，定首爾拍好啊？雍小姐。哦，我同何師傅有啲嘢傾，咁今日到此為止。好啊，我同Cindy走先。雍小姐咁夜揾我有急事？冇嘢，想揾你陪下我啫。有冇先傾？唉，個個都走晒，高台又走咗，家姐又走埋。唉，佢份人好煩嘅。不過突然間走咗，我真係好掛住佢。咁你仲有莊思小姐？你話阿琪，我都唔知搞乜。我話同佢轉私家醫院啦，佢死都唔肯。而家連我都唔肯見啦，我都唔知做錯乜嘢。可能佢一時心情唔好先會咁嘅啫，你唔好擺喺心度。我而家有幾多身家都冇用啊！我需要人嘅時候，身邊一個人都冇。阿琪對我好緊要嘅，你用咩方法都好，搞翻好我哋兩母女嘅關係啊！而家你有兩個選擇，一係就繼續同我合作，一係就洗定個8月15入去坐。其實我一直有關注你嘅事，我一路都喺度諗緊辦法。真係？我打算幫你種一個超級有分量嘅生機。我之所以未同你講，係因為我需要啲時間走勻全香港，揾一笪風水寶地。咁你而家揾到未啊？揾到，就喺西貢黃牛坑村。咁你而家快啲去搞啦！不過仲有少少問題，因為嗰笪地係私人擁有，我唔可以貿然走去嗰度幫你種生機。咁我即刻將笪地買翻嚟咪得咯？錢嘅問題唔係問題啊！咁就冇問題。
襯色嘅，嚇唔係一件白色嘅咩？冇嘅。小翠，啊，哇，都幾貴喎！老婆買俾我嘅。老公飲唔飲茶啊？攞杯茶俾你啊！老婆啊，啲恤衫買俾我㗎，但唔啱 size 喎。你買俾邊個㗎？哦，買俾鄉下表弟啫嘛。你表弟好似仲細粒個黃草藍紅都啱着㗎。咁我鄉下唔止一個表弟啊嘛。咁你買還買，使乜收得咁密咧？我邊有收得密啊？我收得密你就揾唔到啦。我攞茶俾你啊。嗯。表弟。超哥乜水嚟㗎？個衰婆返咗大陸咁耐，識咗呢條超哥？澤子，仲拎我啲錢嚟貼佬，但係呢度得萬幾2萬蚊啫喎，我要10萬蚊喎。呢度全部私己錢嚟㗎啦，你要就要，唔要就算啦。咁你可以問你老公攞㗎嘛？你老公好有錢㗎。你咪咁貪心咯，我唔會問佢攞啊。咁你係咪想我爆你？同我未分手之前已經有餡，佢咧就做咗人哋便宜老豆好耐，都唔知咧。係咯，幫幫手啊！你識做事，我都識做㗎。喂！你做咩啊？做咩錫我老婆啊？啊！老公，你個賤女人咧，背住我勾佬，你對得我住啦！老公你收聲啦！你啊！唔好以為你自己大大隻隻啊！我會驚你啊！我跟黃飛鴻師傅學過紅拳啊，跟住我揼你啊！立爸，我唔理你啊！嗱，我走先啊！尾數幫我搞掂埋佢。喂，你咪走啊！喂，老公你唔好追佢啦！你仲咁緊張維護佢，枉我咁錫你啊！你俾啲綠帽我戴。老公你誤會晒啦，我冇俾綠帽你戴啊！咁你正話又搭波頭又拖手咁。啊！嗰啲恤衫啊 fit 晒佢噶，梗係買俾佢噶啦。我都話咗係賣俾表弟噶咯，你唔信可以打電話翻鄉下問啦。好，我就當你呢次冇講大話。但我正話見到你俾錢佢，仲咪貼錢蚊仔，仲係我啲血汗錢嚟㗎。冇嘢講啦，啊？係，我識你之前係有同佢拍過拖。哦。認啦嘛！但係我識咗你之後，我已經同佢分咗手啦。你仲呃我？你分明同佢仲有來往噶，我睇過你嘅電話噶。我之前翻鄉下撞翻佢，我知佢1個月之前嚟香港做黑工，輸晒啲錢，問我借錢咋。我見佢以前又幫我屋企還債，咪借翻佢當報恩咯。就係咁多？咁正話佢話仲有啲尾數係咩嚟㗎？佢要借10萬蚊。我呢度得3萬蚊，我仲爭落7萬蚊，我都唔知點算㗎。好，我借俾佢。老公，你肯借錢俾佢？人哋都幫過你外家嘛，我哋梗係要幫翻佢㗎啦。係咧，
你頭先話佢做黑工喺邊度做啊？我即日你前面啊。喂，彪哥，最近有冇一兩個黑工介紹下？冇喎，我自己都唔夠人用。下次啊，有我即刻 call 你啊。好。我哋入境處，呢度邊個負責人啊？我係。我哋接到電話報案，話呢個貨櫃場嗰度有人僱用非法勞工做嘢，麻煩你叫班工人集合，等我哋出身份證。做嘢！走！企度！少兩個水，一個電話就搞唔到超表哥啦。湯太一嚟到就係再揾醫生問你嘅情況，轉頭就上嚟㗎啦。我家上山後事搞成點啊？嗰日我認完屍，湯太簽完名，潘生係攞咗死亡證之後，就即刻聯絡咗殯儀館。我哋已經傾好晒所有嘅安排，個喪禮一定會搞得莊嚴同埋體面，你可以放心。你話你去認屍，點解會係你啊？所有嘅文件呢，我都已經俾湯太簽晒㗎啦，仲有其他細節嘅安排，湯太都要處理咗。你係話你要去認屍，佢只係簽字。其實湯太去嗰日係太過傷心，佢怕見到你姨媽嘅遺體會唔好睇，所以先叫我幫手。阿琪，醫生話你嘅腳復原得好好，批咗我同你換私家。我話咗唔轉院啊！呢度探病人方便啊，換私家好啲㗎。我覺得呢度好好，我好快可以出院，可以返工啦。咁好啦，既然你咁中意間公司仔，我哋注資俾你搞大佢啊！唔使啦，間公司係我家臣嘅心血，我會自己搞好佢。你做咩啫？點解係咁對我？我哋嘅關係先搞成咁，某程度上就因為有人中傷我，咁我而家都唔喺度啦。你講邊個？你講我家臣？你有冇搞錯啊？咁家姐走咗，我都好傷心噶。咁佢真係唔應該喺你面前講啲中傷我嘅說話，嚟影響你兩母女嘅感情，咁係唔啱噶。關我家臣咩事啊？一路以嚟佢對你咁好，你而家連佢最後一面你都唔見佢，你有冇心噶？我冇心，我明知佢唔識做生意啊，我都一次一次咁攞錢抌錢嚟撐佢啊！你話我冇心咩？錢，你淨係識得講錢，你以為錢可以改變一切嘅咩？一家人唔係淨係講錢噶，你根本都冇攞個心出嚟對待屋企人，你所做嘅一切都係為咗你自己，你真係好自私。你簡直語無倫次！你係我女，你好快咧就以後都同我一齊住，係咁啦。唔會跟你煩。
唉，咩時候執翻啲相，劈晒喺度。唔該。你擘大眼望清楚啦！望咩？當日開車撞我嘅司機就係戴住呢頂帽噶啦，你冇得抵賴啦！殺死阿琪阿媽嘅兇手就係你啊！你都幾好笑嘅喎，嚇！呢頂帽啊，成個旺角周街都係啊，個個都買到㗎。今日個個都係兇手，通街都係殺人犯啦！你黐線㗎你！你仲想唔認？點解你要殺我？係咪因為我知道多你同人連衰嘢？你放手啊！我同你講多次，我冇殺過你，傻㗎你都！我拉你翻正官！我當你係高人之書，以為你同你阿爺都係講義氣正直嘅好人，我咩都睇錯晒。你搞到阿喬冇咗個媽，你咪人嚟㗎！我同你講啊，係你後面揾人，我冇殺過你，你唔好再喺度胡思亂想啊！你開槍啊！你開槍之後，我所有推斷嘅嘢都係事實。你殺咗阿琪阿媽啦，唔爭再殺埋我！開槍啊！我同你講，今日我就咁算。如果以後你再喐手喐腳嘅，唔好怪我唔客氣。賈卓斌，我一定會拉你去坐監嘅。係，翻嚟啦！你做咩塊面腫咗嘅？我冇，今日捉賊唔小心啫嘛，小事。你下次小心啲啊嘛。啊，我幫阿傑執翻啲替換嘅衫。你慢慢啦，我沖涼先啊。啊！唔通阿國同阿 Ben 都係冷凍人？我當你係高人之書，以為你同你阿爺都係講義氣正直嘅好人。阿國咁講，咪真係同賈卓係好朋友？咁咪真係 Ben？咁點解阿 Ben 又唔話俾阿國聽，佢就係賈卓啊？阿 Ben 點解要瞞住我咧？唔通佢真係個壞人？我覺得佢個人有啲問題，應該做啲唔見得光嘅事。但係佢真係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㗎。就算你唔信我都好啦。